洗手先去洗手。因為我哋要拍片，拍呢個糖果，我先去洗手，拜拜。就開始。今日呢位係肥爸爸。你叫肥爸爸？哦，關兒月。關兒月。你叫我啊，我唔叫開你咯。有錢咩？啊！唔玩價錢。我要錢，我要錢，呢個唔使買啦。聰明人啊，唔要呢個袋啊。要就呢個，要咩最買？我唔要垃圾。飛嘅和你吵架，成真。哇！要擺焗爐喎呢個。真係㗎？哦，有冇啊？微波爐冇焗爐喎，微波爐得唔得啊？得，唔用微波爐啊。唔緊要咯，但係佢都要咩啊嘛？但係佢要叮啊，叮10分鐘。唉。唔好整嗰個咯。咩？唔好整嗰個咯。用微波爐。你屋企做定啊？我哋屋企都冇咩，記住啦。少年美感，冇錢啊！仲唱。呢位先生，你去斟水。趕遍市區所有路燈。仲唱住咩啊？我冇面子啊！剪得好衰添，死啦！我剪咗咁樣。剪得好樣衰啊！大佬邊個咁剪㗎？係咯，我唔係話自己邊個咁剪嘅，剪唔剪？呢個唔使剪呢個。咁我哋俾啲碎碎擺埋邊先啊。好，呢個唔使剪呢個。個會煎到人。咁你爆晒個先係嘛？對咗佢。但知道你唱得乜都咁污嘅。唔知。好啊，係咪？放翻落個盒度。點解佢玩嚟食嘅，但係要咁貴嘅請問？呢個唔可以鬧我啊！你剪嘅呢個。What are you doing 啊？俾我睇，我識睇。將佢剪咗啦，然後要將佢滿水啦。第一步咧係將個粉色嘅粉，將個紅色嘅粉倒落一個咩度？倒落呢度，然後再倒落呢度。仲好熱啊！全部倒呢度，因為佢係一個好香嘅粉，你都要俾個匙羹咯。水，喂，水，money水，係1盒，係1盒，冇睇清楚，如果冇睇清楚，死緊。我覺得佢有啲奇怪。好攪勻，記得要有耐性。如果冇耐性，唔好整。我都冇耐性，然後我擺喺個杯度。好香啊！好香啊！超香啊！超香啊！搞啊！你幫我睇佢得未？得啦，搞完咗得啦。
F 地。為你着眼。喂，你做咩偷偷地？啊！好骯髒啊！太悶啦，唔夠裝咁多。如果唔夠裝唔緊要。Everyone knows that. 佢哋有好耐好舊嘅耐性啊！落去啊！落去！佢唔落去唔關我事啊！落去！係多啲唔死，我少少出。你要大家知下佢有啲耐性嘅。多嘅仲有，我得。夠啊！我知咯。得啦。跟住翻學術。等到瞓着咗。兩學啊？兩學啊？咁慢嘅？咦咩嚟㗎？擺呢個錯入。呢個係擺落角落喎。唔係呢個唔係啊。係啊。我覺得呢個。咁我整。點解咁大陣香蕉味？咁大陣香蕉味嘅？佢咩？耶！佢仲有啲啊！黏上去，黏上去。喂！再試試啦，你瞓一陣先啦，可能10年啦，可能你瞓1分鐘我先搞掂。你好攰啊？你琴日冇瞓覺咩？搓咗咁切開邊嘅？點解要切開啊？好大！用手指啦，唔使用手掌啦，手掌好污糟。咁樣整嘅，玩咧，要啲咩事？呀！整我啊？邊個啊？本天啊？好似我喺度整緊劈屎咁。乜啊？其實跟住將啲櫻桃撩出嚟。攞牙籤咯。我冇牙籤咩啊？呢個用完啦係嘛？要唔要再用？啊？唔要，應該都唔要。用牙籤度，牙籤嗰度拍手先咯。我哋依家嘅成果，呢個就係一個啫喱。呢個牙籤啊！佢呢個係抄味。哇！我整得幾均勻。擺邊㗎？爛咗啦！冇有，喂！你可唔可以唔好整到盡頭都好做？唔係專登嘅。好做。把前邊跟住前面都黃咗。
我整爛咗，好核突！我好似一撇屎啊！係咪睇戲㗎嘛？嗯。嗱，然後咧咩㗎？咩啊？我咩？夠啦！要咁多，佢幾多殼啊？我倒死咗。得啦！哇，太多水啦，大佬！我要。佢依家係一個良心之好人。哇，好靚啊！聞到好大陣朱古力味。好似食緊屎啊！唔係，好似玩緊屎。使乜搞到啲啊？9歲上嘛？唔使啦，夠啦，你話搞唔嚟咯。我都變，真係好似佢係屎喎！佢依家，係嘛？我見到啦。真係好核突，你話？不過好香，佢真係好香朱古力味嗰個。我退粉啦要。好似朱古力粉嘅屎咁樣，做屎啊！核突啊！我就係玩屎啊！然後咧，我整完啦，然後咧，喂，然後咧，跟住加埋個士多啤梨。咩嚟㗎呢個？兩殼啊！兩殼水啊！點解仲有咁多人未返工嘅？唔夠做。除咗朱古力香味，仲有士多啤梨香味。好，嗱，小心啊！好多，要少少。做咩啊？飲水啊？點解你喝？糊狀，佢淡淡嘅士多啤梨香香。佢依家唔似平時依家似香香。整完咧。等住呢個整埋啦。呢個唔整得要冰嘅。如果佢係生㗎？生。屋企都冇爐。有微波爐。冇啊。微波爐。你呢度都有啊？因為污糟嘅，佢個冰冇嘢。我唔開心啦。我都享用唔到餐，佢喐嚟喐去。冇喐。啥咩？你話啲棉花糖整到唔似個樣。自己分開，點解唔好掃分啊？唔好掃用㗎。我撩唔到。我要鼻屎。你。
要不要？你洗都不了，我洗都不明明。Let me see it again. Just a little. Okay.